呢個小小嘅池塘仔，啲蓮花都好靚㗎。係喎，嗰啲係咩嚟㗎？我以前都養過嗰啲。係咩？嗰啲娃娃魚啊，係啊，啲娃娃魚嚟㗎。娃娃魚幾得意。係咯。係咩？好得意啊！呢度好靚。好靚好靚。啦！呢邊又靚，嗰邊又靚，全部都好靚。你嗰度影都靚。係咯，求其影唔使錢。你拍緊嘅？係啊，仲拍緊㗎。啲炸嘢呢就好似係 Alice 嚟嘅。好，繼續行程 ，Go Go Go！ 點啊？點解咧？有個張同佢俾個張唔同。有乜唔同啫？呢張我自己攞嘅。唔係啊，反轉咗啫嘛。呢邊咩？呢度上面咯。唔上啊！呢邊啊。唔係啊，上面有間廟噶嘛。但呢度呢間啊。再咩？和田家咯，你而家去上面展望台咯。和田家啦。好啊。好搞笑啊你！咩好搞笑？識唔識睇地圖㗎？依家係咁對翻呢度和田家嘛？係咩？依家睇呢度嘛？呢度咪和田家，我而家睇翻呢個方咧。啱啊！我哋而家向和田家出發。幾好啊！幾靚嘅。哇！呢度你咁拍咪仲靚成個咁。係喎，望下依邊先。哇！超靚啊！呢度就係白川鄉啦，今日都唔算多人，都好靚。老公，你行埋嗰邊啦，行去嗰度，我幫你影一張。你有冇手拎咁多個？得。哇，超靚啊！天空之鏡啊，又預備，使唔使跳起啊你？講笑就唔好啊！你中意啦，好靚啊！你睇下靚唔靚？我覺得好靚咯。好靚，好靚。唔該。呢度好重。老婆都冇揀錯嘅，嚟呢度去合掌關。係咯。我冇諗過合掌關嘅。平時咧要萬幾蚊㗎，真係。而家都萬幾蚊啦。咁啊係，但係。哇！呢度影嗰宅屋好靚嘅。係啊，呢度都好靚。
到我部靚機影。係都幾靚嘅係嘛？嗯。即係點影都靚。佢本身好清嘅。嗯。做咩啊？老婆影到清。影你影相。係啊，個天好靚啊，藍啦，我都話會出太陽噶啦，真係好靚啊！一陣間可能仲見到彩虹添啊，留意下。哇！點解用相機影呢紮草果？好啊。哇！啲水流嘅仲影埋都好靚。乜嘢都靚啦，係咪？唔係咯，你部機都好靚。係啊，部機都靚㗎。唔知咧。點解呢邊係咁條路冇錯咁，就要行？我諗係嗰度吧。我覺得呢度平路行過琴日前日又上又落咯，係嘛？係啊。貼咗個薄荷冇咁勁咯，而家冇咗個薄荷。我仲有喎，好似滲入我啲肉骨，滲入我啲骨㗎咁啊。呢個唔使錢。呢點解去翻上邊？哇！好靚啊呢幅。係啊，哇！呢度咁樣都好靚啊，係啊，呢個景影呢個都靚嘅。